呢個係所謂卡，天氣開始熱啦，好多人嘅屋企都會開始買各種嘅飲品啦，當中一定唔少得紙盒裝飲品噶啦。我通常飲完嘢咧就會好順手咁樣咧，就搣晒呢個紙包飲品呢4個邊邊，將佢撳扁。呢個少少嘅動作咧，其實係可以減低呢個堆填區嘅壓力嘅，因為我哋人手咁樣撳咧，係遠遠比佢用堆填區嘅機器壓更加有效地減低佢嘅體積噶，而且仲好治愈添。我相信咧，只係適合喺香港發生嘅啫。其實喺外國咧，美國、日本、台灣等地都好啦，都會有呢啲紙盒裝嘅回收噶。咁但係我哋香港係仲未有呢樣嘢噶。咁搞死有咁厚面皮要推行垃圾徵費，話咩源頭減廢，紙盒都冇得回收，佢哋食咗佢啦。咁我就係源頭減廢。好，我申完啦，時候入翻正題啦。今日咧就係做呢個紙盒嘅銀包啦。我有試過，而家即刻做俾大家睇。Let's go！我哋而家首先預備兩個紙盒先，咁同樣地我哋頭先嘅做法啦。然後我哋攞張紙巾墊住呢個窿位度，跟住印一印乾佢，已經濕咗啦。開頂，我戒咗佢呢一條去度一度先。哇，一樣咁高啊！開呢兩邊之前咧，就洗一洗乾淨入邊嗰啲檸檬茶先，就吸管嗰邊成個戒咗佢。咁樣嘅，跟住我哋而家咧就係要戒埋呢邊啦，仲反而要留翻大部分嘅白色添，因為我哋一陣會做薄口。兩塊一模一樣噶啦，呢度反轉接一接先，大概係咁樣樣啦。呢個位置咧，因為一高一低嘅關係咧，呢個底係會切開佢嘅。你切咗 OK， 呢啲咁樣黐埋就唔會一高一低嘅情況出現啦。如果想一間方便啲做咧，可以搣翻張膠紙黐實佢。銀包當然係要攝銀紙啦，咁所以我哋咧。將銀紙落嚟度一度位先，係是但我將100蚊紙啦。想做一個銀包可以就咁呢度掹出嚟嘅，方便啲咁掹出。咁所以咧，我就諗住喺呢度畫一條痕。一般一張卡呢個高度大概係5.5 cm 啦，咁所以我哋大概喺4至4.5 cm 嗰個位置留一條線就 OK 啦。咁剛才咧就講漏咗噶，如果你想做第2層嘅話咧，係需要另外多一個紙盒先得嘅，做一個托啦。短嗰邊咧就向出邊，長嗰邊喺入邊。如果覺得呢度 OK 嘅話咧，就可以短呢度咧就黐落呢度啦，長嗰條咧就黐喺出邊。OK， 咁樣就黐完噶啦。咁但係你咧可能留意到咧，我底部呢度係冇黐嘅，原因係如果我黐咗嘅話咧，第一層咧就落唔到底嘅。而家咧就可以開始縫針線啦。我哋縫邊幾針咧就係呢度縫埋佢啦。跟住出邊呢度都係縫埋佢啦。既然啱我哋黐咗膠紙啦，咁我哋梗係喺呢個冇黐膠紙嘅地方縫先啦。差啲唔記得講，針線嘅線頭咧呢度打結咧就好簡單嘅，咁樣翹啦，喺個手指嘅呢個指頭前面呢個位置翹圈住先，然後咧就用呢個拇指咧就向出邊推幾下之後咧就撳實頭先嗰堆嘢向後一拉，咁呢度就已經有線頭出現咗噶啦。我將多餘嘅地方剪走就 OK 噶啦。我哋呢度黐咗膠紙啊嘛，咁所以呢邊開始縫，俾啲力咁就會穿咗入去噶啦。一隻手指頂住後邊張紙，最好咧你呢隻手指咧就頂住啱好呢個線頭呢個位置啦。跟住同時間咧呢度啱啱插嗰條針咧呢個位置咧，咁吉咧後邊咧咁已經穿咗出嚟噶，就先至會對得啱位嘅。嗱，我呢條線我就完成咗啦。做法就係呢度穿一圈，個環入邊咧扯到去咧嗰個頭咧係掂住個線頭，然後咧我哋就咁樣拉實，撳實嘢就拉，成條線拉啊！你就會發現咧呢度已經綁實咗啦，我哋就可以放心剪咗佢啦，就唔怕甩線啦。縫咗2條啦，膠紙就可以拆鬼咗佢啦，搣咗嗰部分就可以開始繼續縫啦。縫咗呢4條線啦，其實咧再縫多呢2條，呢度到呢度就完噶啦。但係咧，如果你想靚啲嘅話咧，就喺縫呢2條之前咧，就可以喺呢啲邊位咧就縫啲假線。咁啊，縫完呢4條扮嘢線啦，係啦，我俾大家望一望入邊嘅醜態啊。咁我就係縫咗呢邊嘅啫，所以呢4條線係比較容易縫嘅。係時候要縫翻真正有需要嘅呢2條邊位嘅線啦。做好咗啦，就係咁樣啦。遠睇都 OK 嘅嚇，呃得下人咯。打開見到呢度就好搞笑啦。擺啲卡入去先，因為拎錢嘅時候都方便，要掹。
都幾張都仲得啊，完全冇難度啊！就係秘訣就係個底呢度唔好縫晒，如果個底縫埋咗咧就 GG 啊！大力揈都唔跌嘅咋，幾穩陣。你睇我捉住呢個位置揈啊，完全唔跌嘅。呢邊揈，跌就跌錢咯，但係啲證件咧就唔跌嘅，要拎咧都係好方便嘅。好啦，今日條片畫到嚟呢度啦，再見。fail， 雖然細個踩爆呢啲紙包飲品咧，除咗好低能之外咧，亦都間接咁為咗嗰堆填區減少壓力。